咁啊，小朋友我諗都係你一面鏡嚟嘅。我諗今日嘅最大主題就係、其中一樣我好想講，亦都每一次都會講嘅就係、其實你做幾多嘢嘅話咧，你做啲乜嘢，你點做嘅咧，小朋友都會照抄嘅嚇。尤其是大家用手機、用平板嘅時候，咁啊，原來睇翻外國嘅調查好，香港就冇做呢一方面嘅調查嘅，咁但係只可以現場咁調查啦。甚至乎細到咧係2歲已經俾佢哋用。俾佢哋小朋友用，而1歲嘅小朋友咧已經識得自己碌噶咯喎。咁香港啲家長我又耐唔時問下佢哋啦，好叻㗎，我小朋友自己識得解鎖。點樣可以令個小朋友坐定定或者係喺度好平靜地咧？其實最方便就係俾佢哋睇啲好反光嘅嘢、閃嘅嘢。以前就睇電視啦，咁但係而家就有啲互動俾佢哋碌下碌下，原來有反應㗎喎。咁好似我哋以前嗰啲實體嘅玩具咧，俾佢哋篤下篤下，有反應有回應嘅話，自然地會上癮，自然地嘅。咁呢個調查就係話俾你聽，其實1歲2歲已經開始。咁我哋啱啱上個禮拜睇到一個新聞，就更加可怕嘅，就係原來佢哋喺喺小學階段啦，到睇到小6咧，有部分人個腦部係停止發育。即係話佢開始諗嘢嘅時候咧，都會停留翻喺嗰個階段。如果你繼續係餵大量嘅呢啲嘅平板資訊或者一啲嘅呢一類嘅資訊俾佢哋咧，基本上佢個腦部發育都只會繼續停留喺嗰度。睇一睇呢個研究調查啦，係啦，咁啊1歲至3歲之間嘅，咁啊我諗呢個都幾普遍噶啦。嚟緊亦都會係個大趨勢，都好難避免到呢樣嘢啦，因為呢個都涉及一啲科技嘅發展嘅。以前我哋睇嘅手機、平板咧，個像素比較低嘅，係啊，就冇咁容易嘅。而家嗰啲全部都4K 8K 嘅啦嘛，即係啲手機亦都係 OLED 啊咁樣咧，色彩好豐富噶啦。咁啊，好似佢哋個睇嘅視覺咧，係同真人係一模一樣噶噃。咁我分享下啲幼稚園嘅例子啦。咁都係聽翻即係啲家長嘅一啲即係翻嚟傾訴啊咁樣。咁你好多時咧發覺咧，家長可能第一下俾佢咧，可能就純粹係只係為咗安撫嘅啫，係啦，即係可能佢見到大人咁樣做或者好得意咁，佢想睇有好奇心，但係俾開咗之後咧，就發覺咧收唔翻啦，係啦，佢任何時候都有機會扭嘅，食飯又扭啦，出街等車又扭啦，或者係沖涼前都要扭一陣啦咁樣。咁久而久之咧，家長有啲時候可能就係用咗一個依賴嘅心態咧，就總之有呢樣嘢佢就會安靜啦咁樣。咁呢個其中一個啦，另一啲咧就係用咗資訊科技係啊，知道資訊科技咧係一個學習嘅途徑，於是乎咧就大量地輸入一啲譬如影片啊，或者係啲歌仔啊，學英文啊咁樣。咁但係咧好多時呢啲嘅輸入咧唔係唔好，但係佢咧就只會係傾向一個單向嘅輸入咯。係啦，小朋友接收，但係佢有冇機會運用，同埋有冇機會去辨別嗰啲資訊係啱定唔啱咧？咁樣其實個小朋友咧就喺3、4年班咧就係一個學業成績唔錯嘅小朋友嚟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因為疫情啦，咁於是乎就留咗喺屋企啦。咁家長咧就變咗即係夜翻工啦。咁個小朋友就好多時除咗上網課之外咧，啲時間咧就用嚟可能真係睇好多嘅電腦啊、遊戲啊嗰啲啦。咁啊久而久之咧，到即係中段時間啦，即係疫情咗一段時間啦。咁啊開始咧連網課都唔上啦，個細路仔咁就匿咗屋企做乜咧？就係咧打機啦，上去想睇嘅嘢啦嚇，咁於是者夜夜都唔瞓啦，咁最後咧就真係一個唔好開心嘅結果啦，因為家長咧最後就話：哎呀，我都搞佢唔掂啦，送佢去家舍啦咁樣，即係將個細路直頭係即係擺咗家舍。咁其實真係一個唔開心嘅故事啦，不過真係一個真人真事啦。咁所以即係有時候即係雖然話説即係家長要翻工，咁但係咪真係任得個小朋友自由地係電子放題咁任佢做乜就做乜咧？咁呢個就真係一個似乎係一個負面嘅情況咯嚇。因為頭先嚟呢度分享之前咧，我哋自己傾下偈咁樣咧，
咁我哋講咗一樣嘢，其實一樣嘢都係過度依賴呢一個，我諗都係一個大家家長要留意嘅嘢嚟嘅。我諗我哋喺餐廳裏面見到唔少嘅家長，尤其是喺嗌嘢食之前啊，或者未有嘢食之前咧，都係抌個手機、抌個平板俾佢嘅嚇。咁但係我哋有冇嘗試過，或者有其他方法？攞啲廢紙，咁攞啲細細盒嗰啲顏色筆仔咧，攞出街咧，咁就畫畫啊咁樣。咁又或者係即係好啲嘅攞本圖書啦。咁有時圖書好重噶嘛，咁但係就會自己畫下嘢咯。咁或者係就地取材，去到餐廳嘅時候，其實餐牌都好好睇嘅。即係淨係睇個餐牌，睇到啲好靚嗰啲食物嗰啲相咧，就預先俾咗一啲嘢俾佢。等佢冇咁悶先啦。即係坦白講，你要個小朋友坐喺度等啲嘢食嚟，等3-4個字，即係大人都唔得啦。我坐喺度3-4個字，我都自然攞個電話出嚟。咁其實我自己小朋友細個，即係我自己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就頭先畫畫啦，或者係帶好多玩具俾佢，係實體玩具俾佢玩啦。咁當然到佢大個嘅時候，就越嚟越唔可行啦呢樣嘢。咁另一個我諗我哋都比較關心嘅話，就係會影響到佢嘅社交嚇。咁我哋細個啲同啲朋友、啲細路仔一齊去酒樓咧，就猜樓梯嘅猜樓梯嘅。咁而家係咪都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係咪真係平板出現咗，或者手提電話出現咗之後，就唔需要做呢啲嘢而同其他小朋友溝通咧？咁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大家可以諗一諗。食嘢佢哋好快啦，食完佢哋之後玩乜啦？或者係咪都其實有啲嘢唔使教佢哋，只係收起佢哋嘅手提電話或者平板，而佢哋自己會去玩咧？但係我諗即係學校裡面校長就好留意到。其實而家啲小朋友，我諗睇嘢就咁樣睇嘅或者個近視啊，或者個眼唔係咁好嗰啲都好比較會常見啲啦。我哋成日覺得係俾佢玩，係咪嗰樣嘢應用嘅時候係咪只係得遊戲嘅啫，只係玩嘅咧？我諗嗰樣嘢就大家心底裡面都知就唔係嘅。其實裡面透過都學到好多嘢，或者係嗰個應用用得好嘅話咧，其實係對佢有幫助嘅。係嘛？呢個無可否認啦。咁如果唔係我哋個題目係咪噩夢？係咁咪講完啦。咁呢個我又用翻少少實際嘅例子去講翻。不論喺個教學裡面嗱，咁幼稚園就好坦白講啦，唔鼓勵用嘅。咁但係學校裡面嘅其他家長都喺屋企裡面用，或者喺學校裡面唔鼓勵用嘅時候，如果佢哋真係有啲有需要嘅時候，又點樣去教佢哋用嘅咧？我哋學校都有電子電視嘅，咁就小朋友其實我哋老師都會製作一啲教材咧，去輔助我哋教學。咁譬如係小朋友佢睇到一啲嘅喺個大電視度 post 咗出嚟啦，譬如佢會埋去我幫手請佢出嚟喺上面寫個字啦，睇下你寫得啱唔啱。咁其實咧又會吸引到小朋友專注啲，同埋咧會即係嗰個效果會好啲，即係好過佢寫落張紙度咁樣。咁我哋都會用呢啲教學策略嘅。咁喺幼稚園階段咧，喺學校裏邊，我哋就唔盡量都避免，甚至乎係我哋唔會俾平板俾小朋友自己一個人操作嘅，係啦，咁係冇可能嘅事嚟嘅。咁但係小朋友會放學翻屋企噶嘛，係啦，翻咗屋企咧就係另一個景象噶啦。小學咧就會真係用得多啲啦嚇，因為我哋都會有時候即係如果係我哋家長都見到有會寫手冊，有時話 BYOD 嚇，需要嘅時候叫同學仔咧帶呢個平板電腦翻嚟啦嚇，咁即係話咧學校喺教學上咧都好多時會用到嘅，咁而咧我哋會係用得其所啦，亦都係有需要嘅時候用啦，又或者俾啲實際嘅例子啦嚇。咁我哋無論咧喺可能上體育堂啦，又或者咧上數學堂啦、語文堂都會有機會用嘅噃。低班咧我哋就會用一啲嘅即係 Robot Wonder 呢個嘅教件啦嚇。咁咧就會可能係配合一啲故事，叫啲細路仔咧完成一啲嘅任務嘅。咁就係其實係教電腦科同埋英文科咧去一齊做一啲嘅混合式嘅跨學科活動啦。咁咧就電腦科老師咧就會教同學仔咧就係點樣用嗰隻 robot 咧去達到可能係由左邊行到去右邊，跟住咧就要着燈啊、閃燈啊咁樣。咁然之後咧就係即係創作一個故事啦嚇。咁而數學科咧就高年班啲啦，就我哋會利用一個叫 App Inventor 嘅遊戲啦。咁咧就係叫啲學生咧用一個編程嘅方式咧，就去諗嗰個即係要諗下編程點樣編到嗰個
波跌落嚟嘅時候係去到佢嗰條數學題目嘅答案嗰度嘅，即係可能咧嗰個題目咧就喺上面出現，咁然之後咧個答案咧就會係有啲波跌落嚟，下邊就有啲答案，全部咧都係學生自己去用編程嘅模式寫出嚟嘅。咁啲波一路跌落嚟，咁佢就要寫啦，有啲教佢一啲嘅電腦嘅語言啦，咁令到佢跌落嚟。咁呢度咧都係需要小朋友去諗嘅，去即係點樣去先做得到嘅。咁而體育科咧，其實正正咧就係一個而家啲小朋友都唔係好想喐噶嘛，咁所以成日都話教育局先至希望啲小朋友咧每一日咧都係有60分鐘嘅活動時間咁樣。咁啊點樣去吸引佢哋咧？咁我哋咧就體育堂咧有時候會用一啲嘅應用程式啦，咁咧就好似在座嘅小朋友咧，頭先有啲小朋友嚟咗嘅，咁佢哋咧就喺下邊咧玩緊嘅，就係一個叫反應燈嘅東西啦嚇。嗱，以前咧可能咧大家咧喺個手機度就手指反應燈嘅啫，咁而家咧就喺下邊咧就真係個幾鐘頭我哋聽 talk，佢哋好悶噶嘛，咁做咩咧？咁就係咧嗰啲反應燈同呢一個 iPad 咧其實聯繫咗嘅，咁個 iPad 咧就愛嚟咧數佢哋嗰啲反應嘅速度啦，越高年班咧可能反應速度就要越快啦，咁啊玩得好興奮嘅，咁佢又唔知唔覺之下咧就已經做咗好多運動噶啦，因為要行嚟行去嗰度即係跑去拍嗰啲燈嘅，咁或者大家如果上我哋嘅網頁都可能睇到呢啲相啦嚇，咁以及咧嗱，我哋咧今日咧呢個講座之後咧，其實都 set 咗一啲咧，我哋俾小朋友玩嘅，平日喺我哋學校小息嘅時候可以玩嘅一啲踩單車遊戲咧，就係喺後邊咧有2架單車，一陣家長如果你哋中意玩都可以試下嘅，就係比賽咧睇住個2個嘅平板電腦啦，咁咧就係今日我哋咧可以去呢個日本富士山睇住富士山踩單車，2個人比賽鬥快上山頂啊，或者係踩嗰啲沿路咁樣嘅，咁都係一個又喺度玩緊之餘，又可以令佢做運動嘅方法咯。咁我哋學校就即係盡量利用平板電腦或者係一啲嘅技術啦嚇，就令到佢哋咧可以做到寓教於樂啦。係啦。嗱，我諗喺學校裏面同埋喺屋企裏面都係嗰樣嘢嘅。你冇辦法禁絕佢，只可以做一個平衡。即係個平衡係你用嘅時候有一部分係對佢有幫助嘅。咁我諗我哋想講嘅話係其實呢一啲 Apps 或者呢一啲嘅程式都有啲好處喎嚇。即係頭先陳校長所講裏面其實有啲呢一類嘅資訊科技嘅嘢咧配合到嘅喺個教學裏面。其中一樣嘢，我諗我哋最關心嘅係提升佢哋嘅注意力。咁其實我哋又唔能夠否定咧，即係睇電視、睇 iPad、睇電話咧，係能夠獲取到一啲知識，係啊，即係好多時，甚至乎你諗翻你自己好多一啲日常生活啊，或者係一啲課外嘅知識咧，其實都係從電視嗰度學翻嚟。咁iPad 或者係電話，其實個功能都係一樣嘅，只係個普及程度多咗。小朋友你話，喂，啲咁吸引嘅嘢你唔俾就真係好難嘅，亦都冇可能做到。但係而家因為普及多咗啦，佢好隨便可以攞得到啦，好容易操作到啦，方便咗嘅時候咧，其實小朋友就會多咗去用。咁呢一啲嘅 app 咧，其實就係都係啦，用一啲嘅動畫啦去吸引小朋友，但係佢裏邊咧係會有啲同佢哋嘅生活有關啦，有一啲同佢哋嘅學習程度相關嘅一啲知識咧，係可以透過一啲有趣嘅方法去到教導俾小朋友嘅。其實一首歌仔或者一個動畫咧，就已經可以改造咗小朋友嘅一啲行為，或者係幫助佢建立一啲好行為。咁成日都好得意嘅，家長都會話：校媽老師校長，你講一句好過我講100句啦咁樣。咁其實咧動畫都一樣咯，即係 app 啊遊戲嗰啲一樣咯。老師講100句咧，即係好過佢一個故事就已經解決咗一個問題㗎啦咁樣。咁但係只係睇我哋大人點樣去提供選材俾小朋友，同埋點樣去使用咯。家長同教師嘅角色，其實我諗面對呢個時候，即係呢個境況啦。頭先我哋所講多次就冇得翻轉頭㗎啦。咁只不過喺學校裏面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引導佢正確咁用。咁但係屋企裏面咧，大家可以做到啲乜嘢咧？我哋最初講啊嘛，即係小朋友睇全部都睇咗眼淚㗎啦嚇。咁只不過定呢個規矩嘅時候，小朋友遵守到，大人遵唔遵守到啦？久而久之，小朋友其實當佢有個咁樣嘅習慣咧，佢就會自自然然容易啲去即係摸到佢有一個規範，就係我唔會無限地使用咯。而呢樣嘢亦都係
爸爸媽媽唔允許嘅，我亦都唔會咁樣做嘅咁。即係有啲嘅街拉或者有啲嘅規則係真係要潛移默化。咁如果有啲家長話，哇！我而家已經俾咗佢睇㗎咯喎，我收唔翻㗎喎，咁點算啊？咁樣就治療㗎啦，咁治療嘅情況咧就梗係要揾老師幫手啦，係咪先？即係你哋都話啦，你講一句好過講100句啊嘛。咁呢個時候就要請老師出馬啦。咁老師就會喺學校裏邊教育個小朋友，咁當然都會輔助家長啊，即係俾一啲方法啊，喺學校可以咁樣做，或者喺屋企咧媽媽都會試下咁樣做喎，咁咪等個小朋友知道喺學校同埋屋企係用一個一致嘅標準咧，去到看待你嘅日常啊，或者你嘅行為啊咁樣咯，咁係有幫助嘅。小學裏面咧，即係會唔會都我諗頭呢度就講就係個教學策略啦。但係我諗嗰個教學策略就係、其實如果個家長揾你求助，係啦，咁啊好實際地咁啊，有啲咩方法去幫佢哋啊？唔好話戒除呢樣嘢啦，咁樣有限度地用咧。嗱，咁咧就要我諗，即係家長咧，可能先同屋企嘅成員咧，或者係幫手管教呢個小朋友嘅成員咧，就係一個嘅密切嘅溝通先得啦。因為有時候咧，去到小學階段咧，有家長咧就或多或少可能都會即係是但一位，甚至乎兩位都係要翻工啦。咁於是乎就將嗰個照顧小朋友嘅責任咧，就放咗俾可能工人姐姐啦，又或者屋企嘅即係長輩都唔定啦。咁咧我見到咧，有時候學校即係遇到呢啲問題，家長嚟同我哋反映啦，咁我哋就會話啊，你哋都要一致啦，因為有時一路同家長傾嘅時候，家長就話係啊，其實我都盡量唔俾佢玩㗎啦，不過可惜咧，就有時屋企人啊，即係長輩啊，或者即係方便啊，或者工人姐姐啊，要做家務啊，咁咧就會俾咗佢玩咗。咁呢樣嘢就我覺得咧，就即係如果即係在學校嘅立場，可能就先要通知家長，你一定要同你屋企嘅成員咧有一個統一戰線先得啦嚇。咁喺幼稚園嘅層面咧，就即係我都鼓勵幼稚園嘅家長咧多啲嚟學校做義工嘅，因為咧其實小朋友好簡單嘅咋，即係佢知道佢主要嘅教養嘅人，即係學校係即係老師會教育啦，返屋企咧就即係父母啦。咁佢知道佢哋兩者之間嘅關係係好嘅，係大家有偈傾咧。其實小朋友係會相對地表現得比較一致啲嘅個行為，係啦。咁呢個係即係我所以點解我家長真係多啲嚟學校做下義工啊，入下嚟學校啊玩下，或者參與啲親子活動啊咁樣，呢個係會有幫助嘅。咁當然啦，即係當小朋友有行為問題嘅時候，就真係唔好怕話，咁樣我話咗俾老師聽咧，會唔會令到老師對佢個印象唔好啊？咁樣咁我哋反而係調翻轉喎，即係我哋係希望家長同我哋多啲溝通咯。絕對贊同阿梁校長所講嗱，因為咧又調翻轉諗啦，點解有時家長話同小朋友好似都除咗個電子產品，佢哋各有各玩，咁其實背底裏咧，我又覺得咧，其實係家長同小朋友互相嗰個話題又有幾多咧？嗱，如果家長咧係會留意到小朋友即係嘅活動啦，以及咧例如話真係嚟學校多啲嚟學校做義工啊，或者係有啲嘅活動真係參與咧，咁就有一個共同話題啦，即係因為可能大家會見到一啲嘅人和事咧，就會大家一齊當日即刻見到嘅，就話啊，例如話今日你學校擺咗啲新嘢喎，如何喎咁可能個小朋友話係啊，班長叫我哋一齊同小朋友拎翻嚟㗎咁可能就於是乎就話題就因此咧而即係觸發起啦。咁有咗話題嘅時候，自自然然一路傾到好開心。你都唔記得咗，原來要呢個時候玩手機，或唔玩手機啦，即係大家都會係咁嘅，係咪？即係等於我哋點解會有啲朋友會零舍好傾啲嘅？因為你哋大家有共同嘅歷史啊嘛。一講到一句説話就話係啊，你記唔記得嗰陣邊乜某某同學啊點？即係因為大家有共同背景、共同嘅即係重點嘅時候，自自然然咧有好多嘢咧就唔會話即係聚焦咗去一啲嘅你唔想要嘅產品度咯，或者對焦咗去一啲另外嘅東西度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家長多啲同即係嚟學校啊，或者咧同學校多啲嘅合作啊，有一啲嘅共通點咧，就會同細路仔嗰個交流都會好好多。咁點解嗰個 keep 住嗰個交流係咁重要咧？其實因為我諗我哋小朋友漸漸大咧，我哋唔會掌握到佢
佢想睇嘅嘢或者佢中意睇嘅嘢嘅，即係個趨勢嘅發展咧，其實我哋掌握唔到嘅。好坦白講，我諗我哋細個都可以仲可以頭先有嗰啲10大健康 Apps 咁樣俾佢睇啦。咁但係到佢打開咗個世界個潘朵拉盒子啊，翻唔到轉頭嘅話咧，例如佢睇緊啲 YouTube， 睇緊啲邊個 YouTuber 嗰啲咧，根本我哋都唔會知嘅。佢唔會知嘅。咁當然你可以睇翻佢記錄嘅，咁但係你有幾可睇翻佢記錄啦？係咪？咁你教咗兒童模式嘅話，都係彈啲古靈精怪嘢出嚟，有鬼你覺得好無聊嘅嘢，佢可能睇好耐嘅。跟住後尾咧有一排咧，我女咧就有啲好誇張、好戲劇化嘅一啲表情動作。咁我又睇下佢睇咩咧？原來佢咧就係睇一啲YouTube 都係 YouTube 嘅片啊。咁就係應該係有啲嘅故事性質，咁係真人扮嘅。咁有啲着衫嗰啲就好誇張嘅，啲顏色係好鮮豔，即係你睇到哇個彩度咧光到你隻眼會殘嗰啲嚟嘅。咁然後咧就都係做一啲，即係佢都係其實一啲故事性，咁有啲嘅劇情，咁啊有個人做咗啲唔好嘅行為啊，其他小朋友教翻佢咁樣嘅。咁但係咧佢裏邊嘅一啲表現嘅方式咧就好誇張、好做作嘅，係啦。咁然後我女咧嗰啲表情咧就開始即係由嗰陣時嗰隻就即係嗰啲咁樣咧。但係你日常生活你咁樣去同人相處嘅時候，其實係有啲唔係幾恰當噶嘛。即係你平時你就算覺得好驚訝，你都唔會。即係嗰啲咁樣做作到咁樣啦，咁我就開始諗，其實都係唔得啦。即係佢去睇呢啲嘢，其實就算我揀咗YouTube 嘅兒童模式咧，佢都會彈呢啲嘢出嚟嘅，係因為佢即係 YouTube 個，我唔知係咪佢個程式，即係佢演算法啊，演算法就覺得呢啲係小朋友中意睇嘅嘢，咁佢個內容又冇話有一啲好暴力啊、色情啊啲唔適宜小朋友睇嘅嘢，咁佢咪過俾佢咯，咪俾佢睇。但係我就喺度諗其實都冇乜意思嘅啫。咁我就開始同我女講，不如你睇 ETV 啦咁樣，就翻轉頭真係叫佢你得閒做晒功課嘅時候，咁咪睇一陣 ETV 咯。咁 ETV 係真係有教意義，就真係拍得幾唔錯嘅啲劇情咁樣。咁後尾我女就開始睇 ETV。我仲識得唱嗰啲數學嗰啲歌㗎。係啊，一理通百理明嗰啲。係一理通百個明啊嘛。係啊，好嗱，咁啊未來嗰個趨勢，頭先講緊話即係小朋友佢哋而家睇緊嘅嘢，我哋唔知。亦都梁校長嗰個例子就係我諗大家都要留意一樣嘢，就係由一個大眾嘅媒體咧，漸漸係變得好個人化嘅。好個人化嘅，包括佢睇嘅嘢，甚至乎佢哋自己做嘅嘢，佢哋自己將會咧就會我諗阿陳校長就即係之前都有同佢哋提及過話其實有啲小朋友好細個已經立志做 YouTuber 㗎啦。咁可能啲大人都想啦，係嘛，靚靚咁出鏡咁樣咁自己拍自己咩係啦，其實咧早喺5-6年前咧，我已經同啲學生傾開偈嘅時候咧，佢哋有啲咧話俾我聽咧，想做 YouTuber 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點解會想做 YouTuber 嘅咧咁樣？咁嗱唔好理佢點解先啦，咁唯有我就引導佢啦，就話咁你想做 YouTuber，你想介紹啲乜嘢啊？咁你就要諗㗎咯喎，因為咧你可能咧就喺學習上邊咧要鑽研一下喎，你要學一啲咧比較特別嘅嘢啦，又或者咧係你某一個方面咧一定有專長咧，先吸引到人睇嘅喎。嗱咁或多或少啦，嗱千祈咧就係即係我哋做家長嘅啦，千祈就唔好第一時間打沉佢，做 YouTuber 冇好嘅，或者好難成功嘅，冇前途嗱就唔好咁即係第一時間就覺得哇咁以後乜都唔同你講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就自己就唯有即刻要調節自己啊，就教識佢點樣去做一個真係。如果你想做 YouTuber，你有咁嘅志願唔緊要咁你就要學啲咩啦？